大家好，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嘅甜蜜時刻。Mary， 我哋去街啦！咁今日我就會帶 Mary 嚟到蝴蝶谷道寵物公園嘅。呢度設施都幾齊備嘅，有水機可以俾狗仔飲用啦，亦都有足夠嘅便便收集箱。同埋有啲可以俾狗狗訓練嘅小設施啦。Mary come。KO 啊！你唯有唱歌。你有冇咩覺得咩原因？點解 Mary 可以容納咁多 K 喺個肚咧？我啲狗啲潛能係冇控制住。我冇控制啊！走啊！你唔可以坐我哋採訪嘅新聞自由㗎。抿屎啊！即是係即係抿屎啊！幫你聞啊！唔使啦。聞咗佢啊！係咪濕㗎？係啊，濕。多啲帶狗仔出去玩，見多啲狗，咁你隻狗仔都會開朗啲㗎。你冇入張卡落去㗎？點解係咁？蝴蝶谷狗公園呢度都算有足夠嘅空間可以俾狗仔走動㗎。佢個心好亂啊！而家都唔理你啊！已經。Mary 好乖。教佢食，就係咩都肯做。食啦！你買咗未？嘿嘿，嘿嘿，做咩俾兩隻我啫？嗰隻又俾嘅，嗰隻咪。哦，自己踢親自己隻狗，有人自己踢親自己狗，虐待啊！虐待寵物，有人虐待寵物，罪證已經拍低咗啦。波波波波，執翻波波俾我先。Good good good， 我哋再玩波波。波啊佢，自動波有嘢食即刻試。好搞笑。Stay。好啦。唉。轉。係咯，唔中意咯。俾輕落先。OK， 嗰隻。OK， 嗰隻。OK。單係啦。呢度先，1、2、3 ，good。咁熱嘅天氣，一定要俾狗狗飲足夠嘅水分啊！食得啦，唔使咁驚喎，食啦，3，好啦，轉，OK， 唔准轉得咁 hea 㗎，轉，OK， 轉，OK good， 好啦，喂，1、2、3 ，OK good。俾輕輕攞，使唔使俾輕啊？俾輕輕。要咩？
你食咗咯。好啦，食啦，食啊。Good。佢冇份啊，佢又。帶狗狗出去記得要帶水啦，亦都可以帶啲小食出去，等佢乖嘅時候就獎勵一下佢啦。咁帶玩具同佢玩就唔少得啦。帶報紙啦。報紙就係執便便用嘅，紙巾同埋濕紙巾都係唔少得嘅。如果中意我呢一類型嘅分享，就記得分up like 我條片啦。我哋 Facebook 見啦，拜拜。今集報道完畢。好。下集再見。拜拜。拜拜。